嚟到呢個興中廣場 B1 座嘅3樓潮牛醬呢度啦。哇！我啲口水開始滴出嚟啦。Hello， 歡迎收睇夢的家園 Channel 啊！我 Mona 咧就為大家介紹咗好多中山優質嘅水母項目啦。咁我咧就今日嚟到呢一度，喺我上集介紹嘅樓盤中旅彩虹附近，5分鐘車程就到嘅呢個興中廣場呢度，介紹一下興中廣場呢一度嘅商圈啦，隔離有一條步行街啦。咁呢一度咧夜晚都相當旺㗎。咁我哋咧身後咧隔離咧就有條旗江河。咁旗江河嗰度咧有一個夜景散步咧，就係非常之好噶。我今日咧就會為大家介紹一間牛肉火鍋店嘅天花板叫潮牛醬，我哋一齊去呢間興中廣場嗰度食嘢咯。咁啱咧，我嚟到興中廣場隔離呢條東街咧，就係咁啱入去有一條美食街喎，入邊咧係咩都有噶。茶飲啊、嘢食啊，好地道嘅嘢食，感覺咧係好熱鬧，好多人大人細路咧喺夜晚都會出嚟感受下㗎。好啦，咁就帶大家嚟睇下呢條東街有咩特色好嘢食咯。可以混搭嘅。嚟到呢個興中廣場 B1 座嘅3樓潮牛醬呢度啦，咁呢，今日呢好似係有優惠活動喎。今日嘅優惠活動呢係全日嘅拆品，即係我哋嘅火鍋配料呢全部都係85折嘅，同埋呢，如果你哋呢上去大眾點評呢，都可以揾到呢一間餐廳係必吃榜嚟㗎，一齊入去食嘢。終於呢都入到嚟啦！今日咧係星期六比較多人，所以咧就等咗一陣位。咁咧入到嚟坐低咧，我一坐低咧就點咗呢個牛肉火鍋必配嘅苦瓜牛肉骨嘅湯底。咁再加埋咧呢一個，我想介紹呢一個咧就係喺香港咧係仲未有開分店嘅一個好好飲嘅茶飲啦，叫霸王茶姬啦。咁我覺得咧佢對呢個牛肉嘅火鍋咧係絕配嚟嘅。咁咧菜咧就好快已經上台啦。咁我今日咧就係2個人啦，同攝影師，咁就嗌咗台面嘅呢一堆餸啦，呢一堆配料啦。咁我又逐一介紹下呢堆配料啦。你睇下呢個生蠔咧，其實係超大隻嘅生蠔嚟嘅。咁咧打邊爐嘅時候咧，淥落去咧個牛肉度咧係好鮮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個蝦滑，咁可以近啲鏡頭俾大家睇下個蝦滑咧。係你見到係一粒粒原隻一隻蝦喺入邊嘅，係好真材實料，唔係打到連蝦都冇嗰種嚟㗎。咁咧同埋我覺得佢最值得介紹，當然係潮牛醬，梗係啲牛啦。咁可以睇下啲牛嘅品種咧係好多㗎。咁話明係牛肉火鍋嘅天花板啦。咁我哋介紹喺鏡頭前面呢個先咧，呢個咧就係個雪花牛肉。你見唔見到嗰個雪花個膏同埋個肉嘅分佈咧，其實都幾均勻㗎。因為咧，以我所知咧，呢一個肉咧，如果你晏咗嚟咧，就會好快賣晒㗎啦。咁咧，如果想食嘅朋友仔又唔想等咁耐位咧，早啲嚟就多啲款揀，多啲嘢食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個鮮白葉啊，即係咧嗰個牛柏葉。咁我見到佢咧就應該係冇漂過嘅，咁啊唔係好雪白嗰種啦。跟住咧就係呢個極品肥牛啦，咁佢呢一個肉質咧，我見到佢咧就比較上肥少少，咁睇下你哋自己喜好，中意食邊啲牛肉啦。吊龍大家都好出名啦，都唔介紹啦，好多火鍋店都有得食嘅。咁另外呢個就係個胸口油，咁肉起嚟咧就好爽脆嘅，好爽嘅。跟住咧，其他嘅素菜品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咁出邊咧亦都有生果可以免費攞啦，仲有啲配料啊可以任配啦。哇！我啲口水開始滴出嚟啦。咁咧講咗咁耐咧，我都要開始食嘢啦。咁我就幫大家試食下啦。2 hours later。
好啦，已經食飽飽啦。咁我咧而家就嚟埋單啦。咁今張單咧應該係390幾蚊嘅。咁咧今日咧有折，睇下折咗幾多錢。係打完算品85字，係一個係345蚊，你核對下嚇。係啦，咁打完之後就平咗50蚊。係算品類我哋打折嘅。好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完呢個牛肉火鍋界嘅天花板潮牛醬啦。咁價錢咧都係相當之抵食，同埋質素非常高㗎。下期咧我仲會為大家介紹其他好筍嘅樓盤啦，同埋一啲好特色嘅美食㗎。